香港白田325尺2間房，睇下入門口位啦。一個到頂獅子鞋櫃嘅，我哋再做一個大圓弧啦。廚房入門口啦咁，上邊都係做咗一個吊櫃嘅咁。廚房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地櫃台面，加埋一個吊櫃嘅咁。上邊都係做咗內扣假天花啦。出面睇反個電視櫃咁，一個到頂電視櫃啦咁，側邊同樣都係做咗個大圓弧嘅咁，加埋一個鋁鏡玻璃門啦。到時個廳睇上去都好光猛嘅。咁呢度到頂衣櫃啦。睇埋個主人房5車油壓床嘅，我哋就做咗到頂衣櫃，裝修家私一條龍。有興趣 PM 我。